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本神作《What the Buddha's For》，中文係佛陀的啟示。嗱，講真，呢本書咧係我嘅朋友送俾我嘅。咁初咧我咧就冇睇到，擺咗喺書架一段時間。跟住有一次我突然之間想起，咦，攞出嚟睇下都好喎。嗱，一睇咧就停唔到啦，真係睇完成本書之後，我覺得哇，好震撼。點解咁震撼咧？我諗大家睇咗就知啦，因為同大家對於佛教佛學嘅嘢咧係好唔同嘅，所以今日我決定拍條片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咁嗱，大家知道啦，佛教原本喺印度嗰度創立，最古老經典全部都係巴利文寫成嘅。後來佛教咧就傳咗好多唔同嘅地方，咁有好多人咧就將佢翻譯做唔同嘅語言，英文啊、中文咁樣啦。咁亦都傳咗嚟中國，發揚光大。嗱，講真，翻譯佛經咧係好難，因為咧跨越咗文化，就好似譬如你好中意食春卷咁樣，春卷啊，咁你有一次去到俄羅斯餐廳，真係俄羅斯裏邊咧，見個 menu 有 spring roll 喎，咁我點一份 spring roll 嚟睇下先咁樣，咁佢一上台咧，可能真係嚇你一跳，因為咧其實唔同嘅嘢傳咗去唔同嘅國家咧，點都會 local 化㗎。咁尤其是咁多年前啦，即係所以咧，其實有時我哋都可能會諗下，喂，到底2000幾年前原本印度創立嘅佛教釋迦牟尼佛陀，佢本身係真係點樣諗嘅咧？同我哋而家熟悉嘅佛教係咪有好大嘅分別咧？嗱，呢本書嘅作者Walpola Warhola，佢係一個斯里蘭卡嘅長老啦。咁佢咧就係受咗西方嘅教育。亦都喺倫敦大學嗰度咧就教書嘅。咁佢對於而家啲人寫佛經佛即係佛書啦嚇，佢就話其實嗰班人咧佢就第一佢唔識巴利文啦，第二佢又有好多偏見同埋幻想，所以話佢哋寫出啲嘢同佛陀本身嘅諗法好唔同。咁佢就用現代嘅語言、現代嘅方法寫咗呢本書出嚟。呢本書唔係啱啱寫出嚟啦，咁咧就唔會有咁多嘅唔同咗咯，即係同佛陀本身嘅講法。不過其實呢度咧，我想講一樣嘢咧，就係其實而家都少咗好多人睇書嘅，比起以前啦。而家啲人你諗下，而家啲人中意咩咧？咪睇手機咯。咁所以咧就多咗一啲好似我呢啲人咁樣，將一本書轉作一個影片，等大家可以容易啲明白呢本書裏邊講啲乜嘢。咁好啦，嗱，呢本書咧嘅內容咧就好豐富嘅。咁我咧就會分2集去同大家講佢嘅內容啦。好啦，第一集就講佛教嘅心智同埋態度。作者一開始已經講咗，佛陀從來冇講過自己係神或者神嘅化身，佢係一個覺悟咗嘅人。佛教認為咧，人係最至高無上嘅，自己就係自己嘅依缽，冇任何神明或者可以同你承擔嘅責任幫你解脫。總之全部都係靠你自己。就係因為咁樣啦，所以佛教咧係好着重思想自由，同埋你咩都要懷疑嘅，即係你唔好人哋同你講乜嘢你就信乜嘢。因為譬如有啲人問佛陀，喂，我個大師話自己是係真理喎，應該信邊個啊？咁樣阿佛陀就話，唔好因為人哋話俾你聽嗰篇係傳統佛經，嗰篇係經典記載，你就信嗰啲嘢，唔好盲信。咁佛陀咧就係叫大家你先去睇下嗰件事乜嘢，即係譬如話俾你聽呢度有個5蚊，如果你信嘅，呢就係盲信咯。你要睇下係咪先，係咪真係先？即係你要睇下，即係學佛家去講，你要睇下自己嘅內心念頭，即係根據即係佛家嘅方法去睇，自己去體驗下，而唔係就咁樣聽佢講咯。咁書裏邊講咗幾個例子咧，就係譬如你整一個木筏，由一個好戰亂嘅地方去咗第二個好和平嘅地方，咁你會唔會孭住個木筏周圍行啦？個木筏係雖然幫咗你去第二個地方，但係你背啊嘛。所以其實嗰個係咩真理都好啦，你去到涅槃嘅境界咧，你就要將真理都放下，唔好執着，唔好同人拗話咪你呢個我呢個先真道，你嗰個係乜嘢？唔需要嘅，你去到嗰個境界就 OK 噶。另外咧，有人成日問阿佛陀話：喂，呢個宇宙有冇邊界㗎？呢個宇宙幾時開始，幾時完結啊？人有冇靈魂㗎？死咗之後靈魂去邊啊？即好多呢啲問題，阿佛陀係唔會答嘅。阿佛陀就係話：你問啲問題咧，其實就好似一個人去中咗箭，入咗醫院，
個醫生幫佢醫嘅時候咧，佢咧就話：你唔好幫我醫住啊！到底邊個係邊個錫我嘅？係咩原因？係邊個教派嘅？結咗婚未？男定女？屋企有幾多人？即係有無止境嘅問題。呢啲嘅問題咧，對你解決痛苦啊！嗱，佛陀主要係幫大家解決痛苦。佛陀認為你問啲問題對你解決痛苦冇用咧，一般嚟講係根本唔會答你。好啦，Chapter 5咧係講咩咧？就係講四聖諦啦。咁嗱，佛教咧最 core 嘅部分咧就係四聖諦、八正道啦。咁四聖諦咧就係話俾你聽咧，即係呢個世界咧係嘅真理咧係四樣嘢嘅。咁就係所有人都係有痛苦苦諦啦，跟住咧就係痛苦嘅原因係咩啦？集諦啦，跟住咧就係點樣可以消滅呢個痛苦，熄滅咗個痛苦啊？就係滅諦啦，同埋最後一個就係點樣可以去到一個冇痛苦嘅狀態，就係道啊！即係點樣去到就係道諦咯。咁而道諦咧，即係第四諦咧，我哋佛教仲分咗八正道嘅。咁即係佛陀好詳細講，喂，點樣用8個唔同嘅方法可以令到你去到一個完全無苦嘅狀態咧？咁樣就係八正道啦。聽落咧好似好複雜啊，但係咧作者歸納咗八正道咧去3個唔同嘅 category 嘅，就係戒、定、慧。戒咧即係一啲道德基礎嘅嘢啦，包括冇亂咁講嘢啊，即係做一啲正常嘅職業啊，唔好殺生，即係唔好做賊啊咁樣。正命，即係你嗰個事業係唔好殺人啊，即係唔好做即係一啲即係了結生命嘅時候，保護自己同埋其他人，呢個係基礎咯。咁定咧就係包括咗精進正念正定，就係訓練我哋個心去專注做嘢。因為而家好多人一路食飯一路睇手機。咁你到底係睇手機定係睇食飯？其實兩樣都做唔到喎。即係你睇手機就睇手機，食飯就食飯，唔好分開晒啲嘢夾埋一齊做。慧咧就係智慧啦，正見同埋正思維。呢個即係話咧，你睇嘢咧包含咗個無私慈悲嘅思維，去洞悉宇宙嘅真相。即係睇一件事就即係用智慧嘅方法去睇。嗱，作者強調呢8樣嘢咧。唔係話一步一步咁做嘅，係8樣一齊喺日常生活裏邊咧，都可以派落去同步發展嘅。冇道德基礎，你都唔需要坐禪啊嗰陣去做嘅。喺日常生活咧，只要你專注啲自己用個智慧去睇下你做緊啲乜嘢。八正道係一個全方位嘅生活方式。好啦，第7章咧就係講禪修真正嘅意義。佛陀講咗一樣嘢。人病咧係兩種嘅，一係咧就身體肉身嘅病，一係咧就精神上面，即係個腦裏邊精神上面嘅病。大部分人咧嘅身體都可以保持得好好嘅，即係身體啊活動自如，但係個腦咧大部分人都係有病，但係自己唔知道嘅。即係當你學咗佛法，搞清楚自己嘅頭腦之後咧，你先知咧，原來你之前個頭腦好多病態嘅。但係其實而今世代上面大部分99% 嘅人咧，個腦都係有問題嘅。咁禪修咧就嘅定義咧就係唔係話要你去匿埋喺山窿嗰度，即係唔係話要喺寺院啊山窿，你可以係日常生活嗰度都做到嘅。咁亦都千祈唔好以為作者講到啦，即係好多人追求咩開天眼啊、第三眼神通啊，呢啲全部都係精神錯亂。因為呢種諗法咧係貪欲嚟嘅嚇。Bhāvāna 呢個巴利文講，即係其實我哋要培養發展，其實我哋禪修就係培養我哋發展我哋嘅心理質素嚇。佛學嘅禪修絕對唔係脫離生活，係同我哋生活好緊密咁樣嘅聯繫埋嘅。咁嗱，書中介紹咗一個念處經，即係4念：觀身啦、觀受啦、心啦同埋法。點樣實踐咧？作者咧就舉咗幾個例嘅。觀身即係呼吸啦，即係你觀察住自己嘅呼吸，一呼一吸，一呼一吸咁樣，即係唔好離開呢個專注力。咁你每日練習5分鐘都係叫5分鐘，都叫自己繼續放鬆過。咁更重要嘅咧就係日常生活有個正念，
咩叫正念？就係你行路、着衫、食飯、洗手、去廁所，你一定要活在當下。你當其時做緊乜嘢就係做緊乜嘢，咁就唔好，譬如話唔好譬如食飯攞住部手機，咁一路喺度食緊飯又喺度即係食，即係唔知你即係呢個狀態咧，就係你即係你唔喺裏邊啊，即係你逃避緊個現實，你又唔係食緊飯，又唔係睇緊個手機。禪修嘅定義咧，嗱就唔係話將你變成一個機械人，完全咩一嚿石頭咁，又話一嚿石頭你唔使禪修啊，即係由石頭高度行過嚟，係咪先？即係問題係我而家俾人激嬲咗，我係嬲啦。你有一個覺察，有一個觀vipassana，即係睇到自己個觀察，見到自己而家嬲，咁即係你知唔知？其實你係感受到個心㗎，即係個心你要感受下個心嘅晃動即係你觀察到自己係啦。好啦，第8章 Chapter 8咧就係講佛教同呢個世界關係啦。咁其實佛教佛法咧同世界係息息相關嘅。咁作者就講到啦，佛陀佢嘅教義咧係同呢個世界係有密切嘅關係。咁好多人覺得佛教係只係適合啲出家人敲經念佛嗰啲人去讀嘅啫，個佛法。但係其實佛法咧係適合全世界人，各個社會階層、普羅大眾，乜嘢人都適合嘅。書裏邊引用咗善生經，一個年輕人日日都喺度拜東南西北6個方位，佢都唔知自己拜緊乜嘢。咁佛陀咧就話，其實真正嘅禮拜6方。其實咧就係對整個社會唔同階層、唔同方面嘅責任。東方就代表父母啦，你要供養同埋尊敬佢哋啦；南方就代表你嘅師長；西方代表你配偶同埋子女；北方就代表你嘅親友；下方咧就代表員工；上方咧就代表宗教人士咁樣。所以其實佛陀咧係一個極度注重家庭社會責任嘅導師嚟嘅。除此之外咧，佛陀咧都好關心經濟同政治嘅問題。咁佢話咧，其實貧窮咧係犯罪嘅根源。咁梗係啦，你有錢邊個會去打劫，係咪先？所以政府咧應該提供農業資本保障就業唔係單靠即係刑罰去做嘅。咁喺戰爭方面咧，佛陀主張非暴力。書裏邊講到啦，印度咧又叫阿育王阿育王佢原本係一個好好戰嘅君主嚟嘅，殺戮無數。但係後來佢接觸咗佛法之後咧，佢公開懺悔，並且刻咗喺條柱嗰度，從此放棄武力嘅征服，改為正法之征服。即係話咧，正法即係唔用武力其實喺歷史上冇第二個國家有咁大權力嘅人咧，係可以做到呢樣嘢。嗱，今日好多國家有核武，世界有好多戰爭，佛陀咧就話要用慈悲去以善勝惡，因為呢個係人類唯一嘅出路。好啦，透過作者建議睇咗嗰4個 chapter，我哋見到咧佛教係一個極度理性、實用而且充滿人情味嘅生活指南。其實講完呢本書咧，我最大嘅感慨，亦都係我最想講俾大家聽嘅一句說話咧，就係人嘅痛苦咧，主要係源於我哋唔知道呢個世界上面所有嘅嘢，你見到所有嘢發生嘅事，全部都係因緣組成緣起法下次我先會講嘅。因緣到嘅時候，嗰樣嘢就會無端端出現擋都擋唔住但係有時命運好彩，當你想捉住佢嘅時候，如果嗰樣嘢嘅因緣已經散滅咗嘅時候，你捉都捉佢唔住，嗰樣嘢就會消失咗噶啦。呢個緣起同埋無常咧，係我哋呢個宇宙嘅本質。我哋要睇清楚呢樣嘢。當你明白我捉佢唔到嘅時候，其實係緣分散絕咗，咁你唔會覺得好痛苦，反而會學識點樣去放手。最重要就係珍惜當下就係佛教教我哋呢個最溫柔嘅一個呢個知識。不過佛教最核心、最震撼嘅哲學部分，我哋仲未睇到。喺下一集第2集裏邊，
我哋會根據呢本書作者建議我哋睇2、3、4、6呢4個最燒腦嘅 chapter， 我哋會講四聖諦啦，人嘅苦係乜嘢啦，苦諦啦嚇，跟住集諦就係苦嘅根源係乜嘢啦，滅諦就係涅槃啦，涅槃到底係咩啦？有啲人話涅槃即係地獄喎，又唔係啊，涅槃即係一個好 peaceful， 即係你解決晒所有苦嘅地方。同埋道啦，道諦即係點樣去到涅槃。咁我亦都會講一個大家最想聽嘅 topic， 無我。咩係無我咧？無我即係有冇靈魂？係咪冇靈魂咧？冇靈魂邊個去輪迴咧？邊個去證悟咩涅槃咧？呢內容係好燒腦嘅，我喺下一集第2集就同大家講噶啦。咁今日呢幾10分鐘嘅分享，如果大家覺得有啟發，或者你諗起你有啲咩屋企人都有呢方面嘅需要知道，你可以轉發俾佢啦。或者你去咩國家食嗰啲嘢同香港好大分別嘅，你可以留言講俾我聽啦。又或者大家有經歷過一種因緣散滅，亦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啦。咁記得訂閱同埋撳咗個鐘仔，支持繼續我哋讀好書、好經文，轉化俾大家廣東話嘅影片。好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第2集見。祝大家內心平靜，智慧增長。拜拜。